喂，大家係啦，我哋落車啦已經。咁呢度係東旭村一條綠丁路嘅。點解喺呢個地方落車咧？因為其實我睇翻個導航話咧，原來呢度就係旭村神社。見唔見到啊？神社係神社。咁點解選擇去呢個旭村神社咧？其實好簡單，係因為順路啊。係因為本身我諗住話去嗰個拉麵村咧，其實本身都係喺呢度附近嘅。咁我見其實時間都仲充裕嘅，咁我覺得去睇下。咁喺前面嘅啫，有大風有大雪，黐線。佢哋附近有學校咧，有啲係校鐘嘅聲嚟嘅喎。好啦，大雪啦，周圍白茫茫一片，果然係北海道。呢度其實係條馬路嚟嘅，只不過咧俾啲白雪覆蓋，都真係爭啲認唔出呢條馬路。如果唔係有車行，我都真係唔知呢條係車路嚟。好，個神社就喺前面。到啦，就喺前面啦。哇，真係冇人喎！見到前面塊牌寫住話係旭村神社嘅，果然係同我預期有啲出入啊！我以為會有人添，點知竟然係冇人。好安靜，喂，咁咪好咯，係咪啊？安靜可以叫做。但係我見佢呢度應該係得求簽嘅，但係咧佢呢度閂咗門。個地圖上面寫住話營業中喎，但係佢竟然閂門。會唔會係因為今日大雪，所以就提早閂門咧？好啦，大家咁咧，我就用咗1000 yen 啦，咁啊買咗呢個旭村神社嗰邊嘅御守，佢就係呢個款式嘅。你見到其實佢係有開陀雲啦，咁然後後面係有呢個旭村神社，都比較靚嘅。好啦，我哋又出嚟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行路過去呢個旭村嘅拉麵村。咁我將我手機擺埋一邊啦，因為咧。我發現咧，其實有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即係電話佢啲充電口咧，佢入咗水嘅話咧，咁佢插唔到電。咁你都知啦，電話咁特別容易耗電，咁一冇電就 PK 係咪先？咁所以話咧，就我而家將部電話收翻埋入去啲比較乾爽嘅地方，充住電先。咁同時間我亦都就記低啦嚇，佢嗰條路線，咁大概要行50分鐘嘅。咁考慮到可能路面有積雪嘅話咧，可能要再用多10分鐘啦。因為考慮到咧，即係都會落雪啊，再加埋咧，大家知啦，北海道特別早天黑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本身今日安排嘅行程就唔會話好似平時我去東京嗰次啦嚇，特別密啦嚇，稍為會借去幾個景點就算，跟住就翻去休息。同大家講啊，仲未停雪啊，但係咧，相對於正話嚟講咧，依家嘅雪勢就稍微細翻啲。好，我哋行翻出去個大馬路，跟住就沿住一條大馬路直去到咁上下咧，轉右就直去得到。其實差唔多啦，我都行到咁上下都肚餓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可以係食嗰邊嘅拉麵啊。呢一程好似係冇特登點樣食過拉麵，就係為到呢一刻。好，旭村神社拜拜啦！我哋依家就行去拉麵村，由呢度行過去就50分鐘嘅。我俾大家感受一下喺北海道呢啲會落雪嘅地方行路係點嘅樣。首先就係要行嗰啲積雪，跟住你完全睇唔到邊啲係行人路，邊啲係馬路，你係完全分辨唔到。呢個係一個好獨特嘅體驗嚟㗎，同大家講。當然啦，啲積雪其實你可以見到咧都幾厚嘅，差唔多去到可以冚過對鞋添。其實我都唔知要過幾條街。因為我而家將部手機擺埋一邊啊，順便同大家講啦嚇，呢邊直去啦嚇，咁就去 JR 嘅東旭村站嘅。所以咧，如果本身想嚟旭村神社嘅話咧，搭 JR 係可以去到嘅，係啦。喺東旭村站落車10分鐘就到。但係咧，千祈就冇諗住話由呢度行翻旭村站啦，好乸遠㗎，你要行成個鐘嘅。喂，大家冇錯，我而家正就係行緊去拉麵村，而家眼前係一大片雪原嚟嘅，係完全分唔到邊度係行人路，邊度係馬路係。
淨係一片白雪。好彩咧，我着翻對啱嘅雪靴。如果唔係，攞之前嗰對鞋行一定行唔到，我仲要跣到黐線都定。呢度係東旭村一條二丁目，正話我哋落車好似係好似係6丁目。呢度二丁目。我真係想知咧，其實鏟雪係咪真係咁辛苦？我見佢哋住喺啲好凍嘅地方，啲人咧鏟雪好似鏟得咁樣，好似好辛苦咁樣。哇，唔係講笑，天氣真係有啲惡。而家嘅時間咧係2點53分就差唔多，仲未到啊！我哋仲要行多20分鐘路先到。跟住我自己都唔知行邊度嘅，唔知係喺前面啦嚇，因為咧能見度好低。跟住咧最慘係咧電話冇電啦嚇，跟住叉電咧係叉唔到嘅，唔知係因為太凍就叉唔到。唉，總之帶個磁吸嘅尿袋啦，但係嗰啲有線叉電咧有機會叉唔到電嘅。我去到拉麵村，我食完拉麵之後咧，我忽然之間想 call 的直接去當陣，唔想行啊！係因為我知道要行嘅話咧，要行到50分鐘啊！即係如果唔落雪都還好啊，問題係落大雪啊！我正式收翻我一開波我講話啊，根本都叫落暴風雪啊！即係一開完頭咧喺我住宿個地方就講住説話。好啦，大家咁啊行到嚟呢一度咧有個油站嘅，咁啱啱 GU 同埋 Uniqlo 啊經過咗啦已經，其實應該都差唔多到啦，因為咧我見到咧前面塊牌寫住話呢個係 Ramen No Village 拉麵村，其實你見到咧嗰度就一堆商店係咪先？哇！咁嘅天氣仲要喎，由呢度行去喐橋去玩嘢啊！哇！呢一個體驗有一次就唔需要第二次嘅。哇！到底而家幾多度啊？我而家唔睇手機住，因為手機冇電。但我知係前面就係，我哋要過馬路先得。啊！到底點解我要揀去呢個地方？不過都係天氣問題啫。先天氣好嘅話，都唔至於咁鬧交。好誇張啊！真係。跟住嗰度咧，其實有得行嘅。Oh my god！ 我哋終於撐到過嚟呢度啦，行咗50分鐘啊！其實可能都唔止50分鐘啊，因為落雪咧，落大雪可能有積雪咧，都行好多啲困難嘅。唉，到啦！終於，咁我哋入去啦，大家。哎呀，呢間度好，終於嚟啦！呢個係佢嗰個醬油拉麵嚟嘅，唉，終於可以食個飯啦！太感動，淨話行咗50幾分鐘至1個鐘頭嘅路，總算可以食翻個拉麵係啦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好啦，大家咁咧就已經食完嘢啦。咁依家呢個時間咧，咁就係1點15分嘅。係啦，走喺度坐唔知幾耐啊，大佬。咁我同大家講啦，其實出邊咧仍然都仲係落緊暴風雪嘅。咁所以話咧，咁喺度咧就同大家講一個壞消息。咁就係咧，我睇翻咧，原來咧原本今晚我諗住去一個旭川冬至咧，就因為暴風雪嘅理由啦，我決定就可能或者極大機會取消嘅。咁本身其實咧官方嗰邊都有講明話啦，就係咧因為咧2月6號今日啦嚇就有暴風雪嘅一個特別警報嘅緣故。咁所以咧其實咧喺冬至入邊啦嚇所有嘅舞台活動係全部取消嘅，包括花火大會。咁所以咧就算我而家去咧，基本上都乜都睇唔到。咁既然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冇辦法啦嚇，即係而家都4點幾啦，咁啊只能夠就提前結束今日嘅行程啦。因為本身其實都預話咧餘下落嚟嘅時間咧就會去行呢個嘅冬至，但係因為取消咗個緣故，所以都冇辦法啦嚇，迫於無奈都要翻酒店啦我哋。咁如果需要翻去嘅話咧，其實我留意到啦，原來咧咁啱呢一度啦嚇，行大概100零米啦，就個巴士站咧可以翻去咧我哋住嘅地方嘅。係啦，咁所以話咧，咁就我預計嗰班車就會喺27分開嘅，咁而家17分咗10分鐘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依家就要去起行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出到嚟啦，出邊咧都仲係落好鬼大雪。依家係22分啦，
咁呢度就係旭川嘅拉麵村，你見到出邊仍然都係白茫茫一片。不過我想講呢，其實都真係幾誇張。我都係第一次呢喺日本咧遭遇暴風雪呢樣嘢，其實係好遺憾嘅，因為咧呢個冬季咧本身亦都係我嚟北海道嘅其中一個理由。但係真係好睇運氣，有時真係。咁但係咧札幌個雪勢，我相信應該唔會 miss 嘅，我哋會睇得到嘅。咁我哋就搭車翻返去旭川車站嗰邊先。咁跟住咧直接就翻住宿嗰邊嘅啦，係唔行冬季，因為大雪啦。同埋咧，本身佢都有話取消咗，係咪先？咁本身其實諗住話想睇，但係因為聽日我就已經離開旭川啦。聽日咧我就會落去美瑛同富良野滑雪嘅。係啦，呢度前面嗰度有巴士站，350 yen就搭翻去我哋住嗰個地方，即係嗰個平通買物公園嗰個附近嘅。好，我哋上車啦。好大雪。見唔見到咧？呢度咪有張整理券嘅，我哋攞張。咁我哋係寫住係11號嘅，係啦。咁轉頭落車嗰陣咧，我哋就睇個號碼。咁11嗰個就係我哋要俾嘅錢嚟嘅。好，我哋拍住咁多先，翻到去屏東馬物公園嗰邊再錄啦。好啊，大家，我哋翻到嚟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屏通馬物公園附近。而家嘅氣溫其實係零下7度。好，大家。呢度就係屏通馬物公園，好冷清啊！係因為取消咗，本來話仲話有煙花嘅，但係都冇賣啦。你見到咧，咪有啲冰嘅，佢哋係預計話想去整一啲唔知咩嘢，但係因為今日暴風雪緣故，所以都係冇整到。好，我哋翻去個酒店嗰度唞下先。哇！唉，我去個7-Eleven度咧買杯熱飲，少少嘢食，跟住我哋翻去。哇！我話埋俾大家聽啦，其實咧我又查翻過咧，原來咧附近嘅 JR 已經停駛咗，因為大雪。所以我哋啱啱可以打到乘巴士係好彩。即係頂多都能延誤少少，但係仲搭唔到翻嚟。咁係嘅，係咪先？即係嚟得北海道，你都尤其是咧呢個咪落雪季節咧，你要有個心理準備，就係咧啲 JR 啊、交通路停駛啊、乜鬼嘢癱瘓啊、機場交通全部冇晒啲。因為咧，我之前喺1月尾咧都有聽聞話札幌嗰邊落好鬼大雪嘅，跟住咧大雪到咧機場都癱瘓嘅。我都有諗過呢個問題，同時間我亦都就因為咁嘅樣，我所以先為到個行程做一個兩手準備嘅，係費事話真係會有影響。我哋翻到嚟咧，我哋住嘅地方啊，好，我哋翻去放低啲嘢先。好啊，大家，我哋已經翻到嚟個房間度啦，係啦。咁我陣間落嚟咧，我就會先唞一唞下啦，因為其實都啱先唔掉嘅啫。咁然後大概7點到8點啦，我哋又會再出去嘅，係啦。咁就到時候咧夜晚嗰餐咧，其實我已經諗好食咩噶啦。咁最緊要就係咧希望啦，今晚個天氣都冇咁惡劣咧先，即正常會好啲。咁亦都就順便就即係可能都滿足翻大家嘅心願，係咪先？即係可能雖然話取消咗啫，咁但係現場到底係點樣樣嘅咧？咁我亦都就同大家去睇一睇下嘅。好，就咁多先啦，各位，我去唞一唞下啦。咁一陣間再見。咁而家咧咁就係7點40分啦嚇，係啦，咁都差唔多就要揾定嘢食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太夜嘅話咧，咁好多鋪頭會閂門嘅。咁其實咧，嚟緊落嚟咧，我哋會食嘅晚餐啦嚇，咁就係喺屏通馬物公園附近，係啦，就有一間嘢叫自由軒，唔知有冇聽過啦。咁其實嗰間嘢就都喺附近嘅，又唔係話好遠。我見到咧，其實係佢哋係努力咁去準備緊嗰啲，即係嚟緊嗰啲冬祭。不過原定係今晚嘅，但係就佢延期咗啦。我真係想知到底咧，佢整出嚟嘅成果係會點嘅樣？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嘅自由軒嗰邊啦嚇，係啦，咁就嗱買翻啲嘢食先，因為咧佢呢邊係收8點半嘅，所以咧
都可以嗌嘅。哇！啲湯同埋呢個嘅豬扒蓋飯，最炸豬扒喺下邊。食完嘢咯，咁依家咧，咁時間咧，咁就係8:39嘅啫，都仲係好早啊！我唔知道咧，呢度可唔可以買咧嗰啲咧印住當地嘅名嗰啲大磁貼咧，即係擺喺雪櫃嗰啲磁貼。我以前咧，我去日本我都係會去啲地方一定會買。唔知道旭川站嘅 Eon 有冇啦？我哋而家就去行緊去旭川站嘅呢個 Eon Mall 係啦，咁嗰邊就收10點嘅。不過話說回來咧，好彩我哋琴晚有行㗎，大家係因為咧今日你見到其實冇晒燈嘅，琴晚行咧係好靚。咁依家就係、停咗雪嘅係啦，冇落雪㗎啊，咁都好啲係啦。好啦，翻到嚟呢個旭川站，我哋行下呢個 Eon Mall 先。哇！呢度本身都有嘢食。仲有一間無印良品啦。我以為咧呢度嘅 Eon Mall 咧係收10點，點知原來收9點嘅。上到去咧睇咗陣間都冇就走啦。不過咧我喺呢度咧我見唔到咧我想要嘅嘢，所以都可能有啲人都少少遺憾啦。但係咧裏面啲暖氣其實我覺得好足。我喺入邊咧行一陣間，我都覺得熱到啲出。啲人話咧北海道啲雪咧一嚟嘅話咧就嚟得特別無情。我哋摸下，突然之間個能見度又好低，佢突然之間好似又好似咧晏晝咁樣樣。佢呢個係幾分鐘之內嘅事，突然之間正話都係唔會落雪嘅，跟住依家一落就落好一大嗰啲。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每一個嘅嗰啲雕刻師咧，佢哋咧會拎住嗰啲片啦嚇，咁然後咧就會去按住個圖咧去逐個雕琢出嚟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見到嗰啲冰咧，其實只不過係佢哋未雕琢之前嘅形狀。可能過一兩日啦嚇，咁大家就會可以睇到咧。成條街啦嚇，嗰啲冰雕啦嚇，即係有唔同形狀啊，即係有唔同啲卡通人物所以我都係覺得多多少少有啲可惜，因為我哋淨係見到佢雕琢之前嘅狀態，我哋係見唔到個成果。咁俾大家睇下而家呢個時間啦，咁依家其實就係9:15。好，咁我哋就翻去個 hostel， 為到呢個嘅旭川之旅就做個總結啦嚇，係啦，即係呢個 EP2就拍到咁上下啦。聽日開始就 EP3啦，即係美瑛同富良野嘅一個段落。估唔到咧，喺旭川大部分時間都係天氣唔係咁好。不過其實我仍然咧，我都會覺得今次嘅呢個旅程係收穫嘅。各位，我忽然之間醒起一個好重要嘅嘢啦，就係咧，因為聽日啦嚇，我哋會直接搭車落去美瑛嘅，咁過程咧我哋係冇時間食早餐嘅，所以咧我就咁啱途經嗰間7-11，我就諗翻起，不如趁依家啦嚇就買定聽日啲早餐先，因為聽朝起身就直接食早餐，跟住直接搭巴士落去，就唔會話有時間話俾我哋又要咩買嘢，跟住食早餐啊點樣，我諗直接出門口就會落去美瑛嘅。喂，好啦，咁多位翻嚟啦。好，咁啊，依家呢個時間啦嚇，咁其實就已經啱啱好，就已經係10點啦。咁基本上啦嚇，咁就呢個嘅旭川嘅呢個嘅2日2夜啦嚇，可以話係2日2夜。咁啊，呢個 EP2咧，咁就終於都嚟到尾聲啦。咁啊，做翻一個總結先啦嚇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今次呢個旅程咧，滿意嘅地方啦嚇，就係咧真係俾我見到大雪。同時間大雪咧，亦都係令我最唔滿意嘅地方，就係咧冇辦法參加呢個嘅旭川冬祭。如果冇呢場大雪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嘅旭川之旅肯定會精彩啲嘅。喺個預期入邊啦嚇，我哋可以喺旭川冬祭度咧睇到唔同嗰啲冰雕啊，仲有煙花啊呢啲。但可惜呢啲我哋通通都見唔到。咁當然啦，呢場大雪咧，亦都俾我感受到啦。哇！原來北海道嘅大雪天氣就係咁嘅樣嘅。呢啲其實對我嚟講咧，我根本上未見過嘅。所以話咧，我就覺得都唔會話唔滿意今次呢個旅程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你話收穫有冇咧？其實我可以話同大家講係有嘅。
咁例如話啦，我哋就喺琴日啦，就行咗呢個嘅平通馬物公園啦。哇！原來發現咧，哇！嗰啲燈飾真係好靚啊！跟住周圍嗰啲咧，嗰啲有啲冰企鵝啊，啲雪人咧，整得好靚啊！咁然後咧，今日朝頭早啦嚇，亦都就去咗一趟旭山動物園啦。咁唔知道大家你哋覺得今次呢個旅程收唔收貨呢？歡迎喺下面度留言話俾我知道。好啦，就咁多先啦。咁啊，今日嘅呢個北海道嘅8日7夜之旅嘅呢個 EP2 旭川遊呢，就喺度告一段落啦。咁我哋聽日啦，聽日就 Day 4啦。聽日 Day 4嘅話呢，我哋就會搭巴士啦，就會落去美瑛同埋富良野嘅。咁預計到時候啦就會開拍呢個 EP3啦。咁亦即係呢個富良野同埋美瑛篇嘅。如果大家你哋對於美瑛啊富良野有興趣嘅話呢，記得就唔好錯過 EP3啦。就咁。大家知唔知道咧？而家電視機咧播緊咧係東澳嗰邊啦。其實原來冇諗過咧今年嘅東澳啦嚇，亦都係同時間亦都舉行緊嘅。咁所以你而家電視機其實播緊嗰個咧係東澳嘅節目啊。冇嘢睇嘅話咧，睇下比賽咯，我覺得都幾正係咪先？